但係精彩嘅地方喺邊度咧？精彩嘅地方咧就係阿陳振聰喺法庭嗰度話俾法官聽，小甜甜之所以喺2002年立一張遺囑，將所有嘅錢俾晒香港政府去管理，俾埋中央政府嘅國家總理去管理，聯合國啊秘書長添啊，俾埋聯合國嘅秘書長去管理呢一啲嘅遺囑嘅所有嘅用意咧，都係用嚟咧等到終審庭係判佢贏。嗱，呢個經濟差咧就幾咁關鍵嘅，因為點解咧？喺嗰個加工同埋同阿小甜甜打呢間官司入邊咧，小甜甜一路咧就要塑造俾法官個形象咧，黃德輝好憎個老豆嘅，所以佢冇可能咧就會立一張遺囑咧，就將所有錢俾晒老豆，就唔俾小甜甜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咁啊，上一次咧就係講到呢個黃德輝、龔如心嘅綁架案啦，同埋整件事嘅始末啦。咁個主角咧都係喺阿黃德輝嘅身上。咁今日個主角咧就會去咗阿龔如心嘅身上啦。咁我哋手頭上咧其實就即係揸住好多嘅文件啦。咁我覺得即係呢度都係要講一講啦。我整咗杯咖啡啦，終於你有一杯我有一杯啦。咁咧呢個任官咧，任義軍法官咧，佢嘅呢個判詞有中文同有英文嘅。我覺得咧真係雖然呢個判決最後咧係俾終審庭完全推翻，任官都受到好大嘅批評。咁但係無論點樣，咁我覺得公公道道啦。佢寫呢個判詞真係寫得好。你睇到咧呢度咧咁大一沓咧600幾頁咧。呢個仲要係雙面印刷嘅，就係呢個任官嘅中文判詞。咁而英文嘅亦都有嘅。咁如果中意睇呢啲嘅歷史咧，我覺得都係好好睇嘅。咁呢個判詞咧一共有11章嘅。咁你睇見咧11個 chapter， 11個 chapter 嘅。咁咧佢入邊咧有講個爭議啦，同埋又講咗好多古仔嘅。入邊咧好多揭秘嘅，即係甚至乎係講俾你聽點解有華懋集團嘅來源啦，點解佢會叫華懋啦。咁我諗過佢個英文名叫 China Cam。China Cam 啊，其實原來係叫做 China Cam，點解會叫做 China Cam 咧？咁個原因係點樣咧？咁同埋大家都見到阿小甜甜好似好黐戀佢個丈夫阿黃德輝噶嘛。咁究竟佢哋兩個人嘅關係係咪有咁好咧？原來又唔係嘅喎。原來佢哋分別咧都有自己心儀嘅其他異性嘅。咁好多呢啲嘢嘅。咁同埋原來咧阿黃德輝咧曾經咧係因為偽造一個叫做成績表，而係俾赤柱聖士提反學校踢出去嘅喎。咁入邊有好多呢啲嘅揭秘資料嘅。咁所以我覺得就呢啲都真係幾值得睇翻啲歷史啦咁樣。我上一集會講咗咧，就係阿黃德輝咧就俾法庭咧就裁定係死亡嘅。咁而裁定佢死亡，亦都裁定呢個龔如心嘅口供係不能接納嘅咧，就係阿任官嘅。咁今次小甜甜又去翻阿任官嗰度啦。係啊，竟然又去翻佢嗰度喎。咁啊審咗好多日添，咁所以其實我就唔明點解龔如心其實有權申請換官啊？頭先係啊，因為佢對佢個印象咁差係咪？咁會有偏見咧嚇，係咪？呢個其實我覺得就應該會咁樣，就唔會有發生咁多後邊嘅嘢啦。咁好難講。但係如果佢講嘅嘢係不能信納嘅，咁都好難講。因為由始到終，小甜甜咧，佢喺阿黃庭欣希望宣佈嗰個黃德輝死亡嘅時候咧，小甜甜有上到法庭作供嘅。咁但係去到呢個爭產案啊，即係嗰個遺囑有究竟1990年嘅遺囑係真嘅咧，定係1968年嘅遺囑係成立嘅咧？喺呢個爭議入邊咧，佢係冇作供嘅。係啊，佢係唔想去法庭度俾人盤問嘅。冇上庭作供，就係用啲文件啊，即係一個證人供詞咁啦。係啦，咁佢呢一點咧，佢自己唔作供咧，咁啊任官係對佢有啲唔係咁正面嘅睇法嘅。咁但係去到終審庭嘅時候，我都話啦，全部推翻晒。咁啊，終審庭大概嘅講法咧就話：係佢梗係唔嚟啦，係咪？即係咁樣羞辱佢，要佢咁多揭秘私隱嘅嘢，佢一定有個理由唔嚟啦。乜嘢都俾人哋講晒出嚟啦，有咩婚外情啊，又乜嘢啊，咁佢梗係有原因。咁所以咧，你睇到咧，成個劇情係大反轉嘅，去到終審庭。係。咁大家都知道啦，咁呢個案件最後咧就係裁定咧1990年嗰張 One Love One Life 一生一個愛嗰個遺囑係真嘅啦。咁而到最撈尾咧就跳出咗一個叫陳振聰嘅人啦。係。咁呢個陳振聰，咁佢就又走出嚟咧，又係發生同樣嘅嘢，重新案件重演啦。佢又攞咗一張遺囑出嚟，就話小甜甜俾晒啲嘢佢啦。咁
咁佢又推翻小甜甜2002年嗰張遺囑。但係精彩嘅地方喺邊度咧？精彩嘅地方咧就係阿陳振聰喺法庭嗰度話俾法官聽，小甜甜之所以喺2002年立一張遺囑，將所有嘅錢俾晒香港政府去管理，俾埋中央政府嘅國家總理去管理，聯合國啊秘書長添啊，又俾埋聯合國嘅秘書長去管理呢一啲嘅遺囑嘅所有嘅用意咧，都係用嚟咧等到終審庭係判佢贏，同埋咧就係攞嚟咧令到警察咧唔會再告佢做假遺囑，咁就有呢啲咁叫做咁耐人尋味嘅資料咧，就會喺呢一個幾個案件入邊度出嚟啦。咁就究竟係點樣咧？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不如講翻少少呢個歷史啦嚇。咁咧原來咧就呢個阿黃庭欽咧，佢個爸爸咧，阿黃老先生咧，一早咧就已經係個成功人物嚟嘅。咁咧就成件案咧，阿任官咧就去到1911年啦。係啊，嗰陣時咧，阿黃庭欽即係阿黃德輝嘅爸爸。佢咧嘅爸爸咧就叫黃仲雅嘅，就喺溫州咧已經做緊一啲染料嘅生意，都做得唔錯嘅。嗰間公司係叫做益華豐染料公司啊，做咩嘅咧？係代理英國 ICI 好出名嘅，就係呢間公司嘅染料產品嘅喎。係 ICI Imperial 啊，即係英帝國啊，大英帝國嘅呢個染，即係呢個叫做化工材料㗎。依家都有得賣嘅，多樂士油漆為 ICI 咯。哦，係啊。咁所以係好犀利啊！嗰陣時就係英國喺呢個民初咧，即係1911年啱啱嗰陣時推翻呢個皇帝啦，即係中國冇皇帝之後啦，咁佢哋已經係嗰段時間清末嘅時候，民初嘅時候已經做㗎啦。咁後來咧就阿黃庭欽17歲嘅時候咧，就已經加入咗佢爸爸嘅公司啦，幫佢做染料啦。咁呢個叫做 ICI 呢間英國公司咧，咁你要講翻咧，原來阿小甜甜嘅爸爸咧就係呢間 ICI 入邊嘅一個職工嚟嘅。係。咁所以咧，小甜甜3歲嘅時候咧，就已經咧係識得阿黃德輝個爸爸佢哋一家人㗎啦。係。3歲咧就已經去佢屋企玩㗎啦。係。即係話咧，黃德輝同阿小甜甜咧好細個已經係識㗎啦，一齊玩添，仲要啊！青梅竹馬啦咁樣，咁好啦，咁呢個黃庭欽咧，咁就承繼咗個爸爸黃仲雅嘅嗰個叫做化工生意啦。咁後來咧就由溫州咧就去咗上海啦。咁啊發生咗啲戰亂啦，於是佢哋就滯留咗喺上海啦。咁就喺上海嗰度就發跡啦，做生意啦咁樣。咁而咧華懋嗰個名點嚟嘅咧？原來咧當時有間叫做華懋飯店嘅喎。係啊，喺上海嗰個地方㗎，佢哋成日都喺嗰度開會啊、食飯啊咁樣。咁啊，可能係見到華懋飯店呢個名咧，咁啊攞貪方便啊，用埋嚟做自己公司嘅名啦。係啦，咁所以咧就當時上法庭嘅時候咧，阿黃庭欽咧就攞咗好多，即係個加工咧就攞咗好多啲舊相片出嚟啦。咁你見到佢哋成班嗰啲西人啊，同埋阿黃庭欽啊，佢哋就個 ICI 嗰邊嗰啲人咧，就喺個飯店門口好大嘅招牌華懋飯店。咁於是咧，佢哋就套用咗呢個名咧，就嚟做佢哋上海嗰間化工公司嘅招牌啦。咁好啦，咁點解會叫做 China Chem 咧？個 Chem 就係 chemistry，即係化工。所以你見到我哋香港呢個華懋地產咧，雖然佢做地產咧，但係你會見到個 CHEM 嘅，就因為當時嗰個化工。咁呢啲係咪好有趣嘅資料咧？嗱，呢啲就係全部咧，你都喺個判詞嗰度睇到啦。咁後尾日本戰敗咧，咁佢哋就嚟咗香港啦。開頭先講係上海開咗華懋，後尾喺香港都開咗華懋公司嘅分行啊，其實係，即係香港梗係分行嚟嘅咋。咁啊將業務咧拓展埋去香港啦。咁後來因為咧有啲叫做貿易禁運啦，嗰陣時就話中國大陸同美國發生一啲嘅即係叫政治糾紛啦，咁就變咗咧喺大陸嗰啲嘅生意咧就或者啲原料啊嗰啲嘢咧就唔可以去美國嘅，咁所以就變得好麻煩。咁所以後來呢間嘅化工公司啦，間華懋啦嚇，咁咧就喺香港咧就註冊咗係香港本地嘅公司啦，即係唔係上海嘅分公司啦，而係香港本地嘅公司啦。因為香港冇禁運啊嘛。係啦，就係咁樣去兜過咗個貿易禁運。好似嗰啲歷史啊。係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又有呢個韓戰爆發啦嚇，咁嗰陣時咧就佢哋本來咧就阿黃庭欽喺香港咧就喺跑馬地啊嗰啲地方咧都租咗好多員工宿舍嘅，咁因為韓戰爆發嘅時候咧就有啲咁嘅政治問題啦，佢哋就俾美國咧就薅起咗4萬蚊美金，咁所以咧嗰陣時嘅經濟咧就有少少差嘅。嗱呢個經濟差咧就幾咁關鍵嘅，因為點解咧？喺嗰個加工同埋同阿小甜甜打呢間官司入邊咧，小甜甜一路咧就要塑造俾法官個形象咧，就係黃德輝好憎個老豆嘅，所以佢冇可能咧就會立一張遺囑咧，就將所有錢俾晒老豆，就唔俾小甜甜嘅。
咁好啦，佢要點樣去塑造咧？就係咬住呢個韓戰呢個錢。韓戰嘅時候咧，呢個華貿公司啦，就冇辦法去做生意啦，生意都冇咁好啦嚇。4萬蚊啦，扣住咗4萬蚊美金好多啦當時啊，好大嘅錢嘅。嗰陣時華貿係好個註冊資本嗰陣時都有好似係600萬定60萬啦，我唔記得。係60萬嘅。咁咧其實咧黃庭欽咧對阿黃德輝好好喎。嗱，其實佢嘅公司咧有6000嘅發行股本嘅啫，佢都俾咗1000股俾阿黃德輝嘅，因為其實係1/10嘅公司嘅價值俾咗佢㗎啦已經。嗰陣時黃德輝都係得10幾歲嘅啫，即係仲係求緊學嘅。咁啊跟住咧，黃庭欽亦都有講到咧，就話呢個韓戰嘅貿易禁運咧係對佢產生好大影響啊！佢99年有個訪問嘅，你記唔記得啊？好似一週刊嘅。係啊，佢係有接受一個一週刊訪問嘅，當時佢有個答佢嘅講法咧就係話當時韓戰令到佢公司生意都好差下。變咗咧個仔黃德輝咧，因為都冇咁多經濟支援啊，就要絕學嘅。好啦，咁呢個絕學其實又係一個揭秘嚟嘅，因為咧阿小甜甜咧一路就話咧阿黃德輝好憎個爸爸，因為爸爸經營不善，於是咧就令到佢連書都冇得讀。嗰陣時佢喺香港赤柱聖士提反讀書嘅，入學嘅時候咧大概係14歲咁一路讀啦。咁當時咧佢想去美國一間叫做 Drew。係咪 Drew University 係嘛？係啊。咁而呢間大學咧，亦都係基本上係收咗阿黃德輝嘅。係。咁啊，黃庭欽咧就好嘢嘅，佢連啲即係1幾年、2幾年、3幾年嗰啲文件咧，佢全部 keep 住晒嘅。佢就揾咗一張嘅學校嘅證明書，就係咧呢個 Drew University 個校長寫信去問赤柱嘅校長話：喂，你呢個學生有冇辦法去俾學費？咁嗰個赤柱聖士提反校長咧回信咧就話應該冇問題，佢哋冇欠過我哋學費咁樣嘅。咁好啦，咁但係小甜甜就想用呢樣嘢嚟打擊嗰個關係啦，即係父子關係唔好啦。咁點解阿黃庭欽會講呢樣嘢咧？其實係講大話噶嘛，係咪？係，因為其實咧佢讀阿黃德輝冇去到嗰間大學美國嘅大學度讀書咧，唔係因為經濟唔好，係因為咧黃德輝咧。佢私底下自己做嗰啲假文件，係虛報咗佢聖士提反嘅一啲成績，就俾咗間大學，就俾人發現咗。其實當其時咧，佢就好想入呢間大學，咁但係咧佢就想快，咁佢咧就自己喺張成績表上面咧就填咗啲佢未考嘅科落去，即係咧有啲未考到呢啲嘅科目，我填100分、50分、80分咁填晒。咁但係其實就未考試嘅，即係佢如果好好地考完試，等下咧都未必有咁大件事嘅。佢就自己填晒啲嘢，就整咗張假嘢，就寄咗去美國。咁結果就俾人揭發咗，揭發咗之後咧就俾聖士提反學校咧就踢咗出校嘅。咁呢一個咧就係黃家天大嘅秘密，只係得2個人知嘅啫。一個就係黃庭欽，一個就係黃德輝。小甜甜係唔知嘅，冇任何人知道嘅。咁所以小甜甜咧就咬住個家公，就話佢搞到個老公冇書讀。而嗰個爸爸咧亦都好慈愛嘅。爸爸喺99年一週刊訪問，佢啃晒佢啦，我冇錢供佢讀書啦，都唔肯爆個仔出嚟。咁呢個咧就去到法庭嘅時候咧就講出嚟，咁亦法官都講呢個係一個天大嘅秘密嚟嘅。係佢哋個 family secret 啊，即係家族秘密啦，呢個係。係就冇人可以講呢樣嘢，咁呢個就係即係呢個法庭上面第一次講出嚟嘅。咁所以咧就你會見到咧成件案件入邊咧，其實就主要係2樣嘢嘅。第一咧就係小甜甜要去講家公同埋個老公嘅關係好差嘅，而家公呢邊咧就要講。阿黃德輝咧，從來都唔信小甜甜嘅，所以就唔會俾錢佢嘅。咁啊，講下龔如心同阿黃德輝點結婚啦。佢自細係識到大噶嘛。咁其實佢就喺19歲就結婚啦。喺邊度咧？就揀咗嗰日期咧，就揀正係龔如心生日嗰日喎。咁其實喺法庭嘅證供就話咧，係家公就話我哋梗係就佢嘅，就係佢揀嗰日就搞嗰日啦。咁咧去咗個地點咧就係前立法會啊，即係咧。以前嘅最高即係終審庭啊，咁依家就係喺中環匯豐對出嗰個咁嘅古舊建築物啦嚇，因為有啲人唔知嘛。咁嗰度咧就舉行個婚禮嘅。咁嗰日咧就係小甜甜嘅生日啦，19歲啦。咁好啦，咁嗰陣時佢哋嚟到香港咧，小甜甜喺上海度嚟啦。嚟咗之後就同佢結婚啦，即係佢哋已經係其實青梅竹馬噶啦，根本係已經係定咗要結婚噶啦。咁當其時咧就一家大細一齊住嘅，就係同阿黃庭欽啦、黃庭欽嘅太太啦。咁同埋佢有幾個仔女啦，包括嗰陣時嘅龔醫生啊，佢哋仲細個啦。咁咧同埋咧仲有一個叫葉理光嘅，葉理光咧就係阿家公嗰個家姐個仔嚟嘅。
咁呢個葉理光咧，後來咧案件入邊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呢個葉理光咧係一個非常之正直嘅人嚟嘅。冇葉理光咧，亦都冇以後阿黃德輝嘅成就。咁呢個葉理光咧就係阿黃德輝嘅表哥啦，係嘛？咁一齊住嘅。後來就因為阿小甜甜佢哋即係結咗婚啦，佢就搬咗出去住。咁但係阿黃德輝一路都係非常之敬重呢個表哥，因為佢做生意好叻嘅。係。佢咧，黃德輝咧嗰陣時啲判詞喺度寫咧，就每事都問阿葉理光嘅。咁咧就係譬如生意上喺上海嗰陣時啊，葉理光點做生意嘅手法，嚟到香港佢應該點部署啊，或者下一樣生意嘅風口喺邊啊，都係請教呢個葉先生。咁嗱，小甜甜有一樣嘢又做得即係我覺得奇差着嘅，就係喺個法庭入邊個即係呢個審訊過程入邊咧，佢係用盡咗佢嘅法律嘅資源去點樣講咧？去攻擊啊呢個葉理光，攻擊得佢好犀利嘅。但係葉理光本身係一個好正直嘅人，所以咧你越去咁樣去整佢咧，大家睇落去，尤其是法官睇落去咧，唔一定係會留下一個好印象咯，係嘛？咁我哋講下葉理光啦。咁葉理光見到阿黃德輝同阿小甜甜結婚，佢自己就搬咗出去啦。以前一齊住嘅，咁但係咧一路都係保持好密切嘅關係。後來咧葉理光就發現咧啲膠花做啲膠啊，記唔記得嗰陣時啱啱發明塑膠啊？係啊。咁啊，差唔多全民咧，香港好多人黐膠花噶嘛，即係你譬如屋企請個馬姐咧，你都會見到個無端端就拉一袋嘢入嚟，叫啲少主啊幫你去整嗰啲膠花啊。嗰陣時係高科技嚟㗎，李嘉誠都係咁樣做呢個膠花生意㗎嘛。係啊，我都黐好多㗎，細個幫佢整啊，因為啲馬姐會拎好多翻嚟，即係揾錢㗎嘛。嗰陣時一袋一袋拎翻嚟，咁好啦，咁呢個膠花同假髮啊，嗰段時間就好勁嘅。咁於是葉理光就話：不如我哋就做膠花啦咁樣，因為佢哋同呢個外國攞啲原料啊，好有關係啊嘛。佢哋以前做化工啊嘛，覺得膠花嘅生意咧好成功，賺咗好多錢。咁咧根據呢個記錄咧，第一年啊70幾萬，然之後另一年下一年咧仲去到100萬添。嗰陣時唔係一個細數目啊。講緊1959年到60年啊，170幾萬啊2年，呢個係一個天文數字嚟㗎。你要知道啊，唔係而家嘅170幾萬啊。咁跟住點啊？跟住然之後咧，佢哋攞住呢個錢咧，又再去尋找下一個風口咯喎。咁咧，下一個風口，黃德輝就認為咧，就係香港嘅房地產業啦。咁啊，用咗喺呢個膠花塑膠生意賺嘅錢咧，投資落去咧，就開咗一個叫華懋置業嘅呢個公司啦。嗰陣時，黃德輝係27歲，咁佢做呢一件事嘅時候咧，都有同佢爸爸咧就講嘅，因為唔好唔記得，其實佢呢個係家族生意嚟㗎，係嘛？咁好啦，咁於是咧，佢哋就開始咧就去做起樓啊，成日就一個計劃接一個計劃去做啦。咁中間後邊嘅時候咧，亦都咧喺台灣嗰度擴展生意。咁呢個亦都係葉理光咧幫佢哋去即係揾呢啲路數嘅。咁但係去到台灣嘅時候咧，個生意就唔係咁好。個原因就係話咧，阿黃德輝咧就對於嗰啲間隔啊，好似話要整到好細格咁去整啲細單位啊。咁後來咧就抵觸咗當地一啲法律啦。後來最撈尾咧喺台灣嗰檔生意係爛尾嘅。咁亦都咧就搞出好多唔愉快嘅嘢。咁啊，但係葉理光一路都係幫佢撐啦，叫佢幫佢做好多嘢。咁我哋簡單講埋葉理光咧，佢係點樣個人？咁後來咧，華懋當然咧就越嚟越大啦，變咗成幾多千億嘅王國啦。葉理光一路咧都有股份嘅，喺呢個公司一路都有股份。咁到後邊嘅時候咧，就開始發生好多唔好嘅事啦。一陣會詳細講，就發生咩咧？就發生咧，阿老爺阿黃庭欽咧就發現咗呢個龔如心咧係有男朋友。咁而咧講咗有男朋友之後，揾埋私家偵探去查佢。咁跟住咧。阿黃德輝知道咗之後咧，就抄阿龔如心啲嘢，就抄到一包避孕丸出嚟。咁而嗰陣時咧，阿黃德輝已經知道咧，美國睇完醫生翻嚟，知道自己冇仔生噶啦。咁點解老婆有包避孕丸咧？咁於是咧就越嚟越多懷疑啦。咁後來咧，根據呢個判詞咧，阿小甜甜就認咗同一個佢哋有業務交往嘅一個生意人係有染嘅。咁於是咧就非常之個婚姻就唔好啦。咁但係葉理光咧就食晒死貓，因為黃德輝咧亦都係即係法庭判詞都有講，黃德輝咧有時啲嘢佢做得唔夠平衡啊。阿黃德輝咧其實佢就好保護佢老豆啊，咁啊成日有意無意咧將呢啲即係揾到佢啲龔如心嘅罪證嘅嘢咧，全部咧就推晒落去阿葉理光度嘅。咁所以小甜甜咧就好憎阿葉理光嘅，咁因為阿黃德輝就梗係唔會講佢自己老豆出嚟啦，係嘛？佢哋兩仔係好保護自己嘅，咁所以葉理光就夾咗喺中間。佢都知道佢係賴咗佢揾私家偵探，佢係賴咗佢揾即係嗰啲避孕丸咧。因為黃德輝揾到出嚟之後咧，就第一個係問你葉理光咩嚟㗎？你幫我查下呢啲咩嚟嘅？食咗幾粒嘅？葉理光就我唔知啊。咁跟住冇幾耐之後，
黃德輝就拎住一包新嘅，呢隻係避孕丸嚟㗎咁樣。咁好啦，咁佢冇講過咩嘢㗎？呢啲全部喺法庭度就啲之前唔知嗰啲嘢，究竟邊個講是非講晒出嚟。咁啊葉理光就食晒呢啲死貓。咁到最拉尾咧就喺嗰度真係冇意思啦，即係講乜嘢都俾阿小甜甜將住啦，佢好憎佢，好憎佢。咁到嗰個時候咧，佢覺得佢自己係要退出啦。咁於是咧，佢就將佢啲股份咧，就用一個好平嘅價錢咧，就賣翻晒俾阿黃德輝。應該講係好似係幾百萬嘅。嗰陣時已經係數以億計嘅錢嚟嘅。佢話我都唔計較啦，點樣都好啦，就係俾一個好少嘅錢，將佢所有嘅股份俾翻晒阿黃德輝。所以佢個人啊，個人格係有幾咁高尚。佢唔係真係咁介意錢，嗰陣時無論佢哋點樣去留佢，佢都話我俾個咁少嘅錢我要走，你哋應該就快啲接受啦，係咪？我都知道好值錢，但係如果我要咁多錢，你就更加唔俾我走啦。我差唔多送翻俾你，我淨係想走啫，唔該你俾我走啦咁樣。阿黃家梗係唔想佢走啦，因為其實嗱佢真係好幫到手㗎。你見到嗰個證據判詞都講咧，佢咧除咗做帳目之外咧，佢仲要幫手經營地產業務，每次拍賣土地咧，葉理光同黃德輝一齊出席嘅。跟住所有嘅樓宇啊，佢參與樓宇設計，又聯絡建築師，又同承判商簽約，又決定售價，又設計埋售樓書喎，即係好似一腳踢所有成個集團都關佢事咁喎。所以佢喺呢間公司最成功嘅時候，用一個差唔多係冇咩，即係唔係等價嘅償還，佢都走咗。咁所以你話一個咁樣嘅人。上到法庭嗰度，亦都將啲事一件一件講出嚟，全部唔關佢事嘅，食晒死貓嘅。咁而咧，佢喺呢個咁老實、咁誠實作供嘅時候，係不斷咁樣受到呢個小甜甜嗰方嘅律師咧，係即係攻擊。嗰啲攻擊係去得即係幾慘嘅，即係好慘烈嘅。你都知道呢啲講緊咁多錢嘅嘢，咁所以法庭都睇在眼內嘅。佢個大狀就盤問咗佢好耐，問咗好多無關痛癢嘅問題，或者係一啲尖酸刻薄嘅攻擊啦，有啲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去到呢度咧，我哋都要講下啦。究竟咧，我哋而家呢個小甜甜同埋家翁爭產案咧出現嘅遺囑有幾多張？一共係3張嘅。第一張係1960年，第二張係1968年。呢2張咧就係家翁嗰邊揸住嘅。小甜甜嗰邊咧就突然冒出一個1990年嘅遺囑。咁樣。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嘅就係家翁嘅嗰2張遺囑咧，合理合法律師樓簽嘅。小甜甜嗰張咧就4張唔知乜嘢紙嚟嘅，即係好似真係完全我都唔識點形容啦，陣我就擺出嚟俾你哋自己睇。咁呢4張就完全係唔可能係一個做咁多生意咁有即係呢個同律師交往嘅手段嘅一個人啦。即係我都唔知佢點解會喺咩情況之下做咗呢啲咁嘅遺囑出嚟啦。咁但係黃德輝喺佢立嘅嗰啲遺囑咧，即係1960同埋68咧，就喺律師樓度立嘅。咁你講一講。都好正規嘅嗰2張遺囑啊！第一張1960年嘅遺囑就喺胡百全律師行嗰度立嘅。咁咧個內容咧就係會分一半俾老豆黃庭欽，一半就俾龔如心。咁咧同埋龔如心要幫，如果有仔女嘅話咧，就龔如心幫佢 hold 住，俾埋啲仔女嘅嗰一半。係啦，咁即係話一半爸爸，一半龔如心。60年啱啱結婚嚇，佢哋55年結婚嘅。咁但係小甜甜嗰半咧，唔係佢一個人要嘅。如果佢有仔女嘅話，小甜甜喺嗰度要斬開嚟一半，再俾仔女嘅。即係其實小甜甜係得25%嘅啫。嗰陣時，黃德輝都仲唔知道自己冇得生嘅。係啦，所以就立咗咁嘅意思嘅遺囑啦。好啦，咁要講1968年遺囑啦。咁咧就有一間叫做思文律師行嗰度做嘅。咁咧見證人咧就係張冠天律師啦，同埋咧係思文本身嗰個創辦人啦，就去見證嘅。咁咧個內容咧就當時就簡單得多啦，就係將所有嘢全部俾晒老豆黃庭欽嘅啫。係啦，咁點解會咁樣嘅咧？即係小甜甜一啲都冇嘅咧？呢個原因就係頭先所講啦，就發現咗阿小甜甜咧佢有婚外情啦。咁亦都咧喺嗰陣時咧就已經知道阿黃德輝咧係冇辦法生育嘅咧，即係個60至68年嘅時間啦。咁大概係65、66年嘅時候就開始發生好多拗撬啦。咁就知道咗佢有咗出邊有人見緊人啦，出邊有男人啦咁樣。咁於是咧咁亦都揾咗私家偵探啦，又發現避孕丸啦咁多樣嘢。咁於是就1毫子都唔俾佢啦。咁嗰張1968年嘅遺囑立咗之後咧，黃德輝咧就去開咗一個戶口嘅，喺間銀行嗰度嘅，開到保險箱。你講下聽下。佢1968年咧，黃德輝就喺廣東銀行開咗個保險箱，咁咧嗰條鎖匙咧就俾咗佢老豆黃庭欽，咁咧可以簽名嗰個授權人咧就係葉理光，即係換言之咧要呢2個人一齊先至可以開到保險箱嘅。
係啦，咁呢個咧開保險箱嘅事咧，就係喺佢立遺囑之前1個月嘅，即係開咗個保險箱先，然後咧就去律師樓嗰度立遺囑。咁然之後有咗張遺囑之後咧，咁就當然係擺個遺囑落去嗰個保險箱入邊啦，就係完全冇小甜甜份嘅嗰個遺囑。咁但係咧，你根據嗰個叫做開箱嘅記錄咧，呢個箱咧喺1990年之前，即係譬如係佢係個老爺喺1997年嘅時候，就喺法庭嗰度申請嗰個死亡認證㗎嘛。咁但係咧，其實之前咧，老爺咧都去開過呢個箱去攞入邊嗰張遺囑出嚟嘅。咁但係咧，由呢個68年到呢個1995年咧，我哋當佢即係佢申請之前咧，咁多年入邊咧，只係開過一次，就喺1975年。只係1975年嘅時候，阿黃德輝係去過一次嘅啫。咁有理由相信咧，就係話佢喺1975年嘅時候，佢係去過擺咗啲嘢入去嘅。咁個箱入邊打開咗，見到乜嘢咧？就見到入邊有啲女人嘅相，有啲佢愛嘅女人嘅相。有3個。嚇，你講嚟聽下。其實就可能係睇個照片已經睇到咧，係同佢有親密關係嘅女士嚟嘅。咁啊，又有一封信，係咪有一個女性寫俾佢嘅一啲情意綿綿嘅情書啦？嗰個女人咧係台灣女人嚟嘅，因為你記得我頭先咪話黃德輝喺台灣度做過啲地產，唔係幾成功啊。咁但係嗰段時間佢都成日要往返，咁3個都係台灣女仔嚟嘅。咁其中一個寫封信咧就話：弊啦，我收到個電話，係應該係你老婆打嚟㗎。咁點啊喺嗰度咁樣講，咁就即係可能你老婆係咪發現咗啊咁樣？咁呢個情信一封同埋好多相片。咁同埋個封遺囑就喺入邊啦。咁即係換言之咧，如果你睇翻啲時序咧，法庭嘅就會睇到推斷到咧，其實黃德輝喺阿小甜甜有男朋友之前咧，佢已經有幾個女朋友啦。即係黃德輝應該係出軌在先，小甜甜在後。咁但係你講以前嗰個社會冇得講男女平等嘅，男人做乜都得，女人就唔得噶嘛。咁所以咧就呢個就係個箱入邊嘅嘢嚟㗎。咁當其時咧，咁佢哋就到差唔多黃德輝失咗蹤之後咧，即係被綁架咗之後，大概係6年幾，差唔多到7年嘅時候，咁黃老先生咧就諗起呢個遺囑啦，咁就同阿葉理光講起呢件事咧，佢哋就走去開箱。咁但係當時我記得咧，就係唔知點解條鎖匙揾唔到嘅。黃庭欽話唔見咗條鎖匙啊嘛佢，咁所以其實另一條鎖匙就係喺黃德輝啲遺物嗰度揾出嚟㗎嘛，係嘛？係啊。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佢哋後來就同嗰個銀行申請咧，就去撬開個箱嘅。咁撬開咗個箱嘅時候咧，咁就銀行嗰邊咧都有派咗個律師，就想去攞張清單嘅。係。咁但係代表黃庭欽呢邊嘅律師咧就反對，就話咧唔要整張清單。佢仲講葉理光個律師啊。葉理光個律師啊。葉理光其實好敦厚嘅人啦，佢冇入到去裏邊開箱嘅，佢喺門口等啫。佢派咗個律師樓嘅職員啊，嗰個唔係律師嚟嘅，職員入咗去。咁銀行有個律師喺度就要，咁得啦，嗱我做公證，佢獨立㗎嘛其實，咁我總要整個清單。嗰個職員咧就即係串嘴咧，佢就喂。整咩啊？你唔好掂啲嘢啊！唔好開出嚟啊！你成世揾埋啲人工啊，都唔夠啊，都完全冇得比啊！你揾埋啲人工啊，都係個崩都冇啊！呢度嘅咁啊。係啊，即係唔應該嘅，即係呢啲法庭都有講出嚟，即係嗰個律師樓嘅職員去鬧即係嗰個銀行個律師就話：你啊窮死一世啊！你都唔好掂人哋入邊啲嘢啊！你賠唔起啊！咁嘅意思。咁結果嗰個律師好無奈啦，咁佢哋話如果咁樣嘅話咧，就唔該鎖翻住佢先。咁啊鎖翻住。咁後來咧就即係再通過法庭嘅程序咧，就帶埋入嗰個叫做稅務局兩個職員嚟開啦。開啦，咁一樣都係開翻嗰啲嘢啦，即係都係開翻。做清單咯，做張清單啊咁樣。咁好啦，咁嗰張遺囑就喺嗰個時候就攞咗出嚟啦。咁就呢個就係1995年啊，我記得好似係咪95定96啊？96啊，好似係嘛？係啊，全部都係97年開嘅。第一次開咧就係2月，第二次開咧稅務局開咧就係4月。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咧1997啦，咁即係黃德輝失蹤嘅7年啦。咁黃老先生喐咯，喐手咯。咁而咧喺呢個日期之前咧，對於小甜甜嚟講咧，係完全冇諗過呢個炸彈會咁樣爆發㗎。因為黃老先生咧，每一日咧都去華茂睇報紙嘅，每一日都翻去公司嘅，一切如常嘅，好似冇嘢發生咁嘅。但係突然之間去到呢個時候，1997年開咗個箱之後，佢就去法庭嗰度申請，就宣告咧黃德輝死亡啦。佢亦都咧去宣告咧，佢嗰張1968年嘅遺囑咧要去執行啦。咁即係話小甜甜就乜都冇啦。咁呢個時候先至小甜甜有咁樣嘅事發生，咁佢就走去對抗啦。咁佢第一個對抗就要話俾法庭聽，黃德輝有可能係未死嘅。而佢喺呢一個
叫做對抗入邊咧，佢有講到一樣嘢，嗰陣時就已經講啦，佢就話呢張1968年嘅遺囑咧過氣㗎啦，已經係取消咗㗎啦。原因咧就係黃德輝喺及後係立咗一張新嘅遺囑，就有另外一啲嘅受益人嘅。咁但係一路咧都冇攞到呢張遺囑出嚟嘅。咁到後來咧，逼到無奈咧，人哋對家咧就話，即係家翁嗰邊咧就話咧要做個 unless order，即係叫做咩中文？叫除非命令嘅嚇，即係你一定要喺做咗某啲嘢，如果唔係咧，你成單嘢就玩完啦嚇。即係法庭會頒個令咧，就話你必須要交出呢個文件喺幾時幾日之內交出，如果唔係咧，我就當你敗訴，係咁嘅意思。咁後來咧就佢呢個case 啦，就變成一個叫做遺產嘅訴訟啦。咁嗰陣時咧，阿小甜甜首先拎去法庭嘅時候咧，係拎咗一個信封去嘅，我記得。一個定攞咗一個大信封，裏邊有4個細信封。嗰陣時係未知入邊有咩嘅，一個大信封咁樣，咁啊拎咗去。但係咧，佢就一路都唔俾法庭開呢個信封嘅，佢就要尊重佢，就擺咗喺度先彈唔開嘅。咁啊到一個，當然我哋都知啦，到一個時候咧，小甜甜就突然之間就話大家可以打開啦。打開咗之後咧，入邊就有4個信封啦。咁就有咧佢所講嘅1990年。黃德輝將所有嘢俾晒佢嘅嗰個遺囑啦。咁去到呢一個時候咧，咁究竟係68年嗰張遺囑定係90年嗰張遺囑，就係好大嘅爭拗點。咁喺呢度咧，其實法庭都證明到咧，其實黃德輝咧係好錫佢屋企人嘅。咁亦都證明咧，小甜甜咧係有啲問題嘅。咁去到咧，差唔多係講緊小甜甜啱啱同黃德輝結婚嘅時候咁早期嗰啲嘢。都知道嘅，就係話咧，當時黃老先生同埋佢個太太咧就去台灣，唔知去做業務定係去旅行嘅。咁咧就嗰個黃德輝個大女，黃德輝個妹啊，個妹黃德嫻，係黃德嫻就寫個急件咧，就揾佢媽媽，就話咧唔得了啦，阿嫂啊，即係小甜甜蝦我哋啊，即係刻薄啲細佬妹啊。對我哋好差，即係可能又唔俾食啊，又蝦佢哋咁樣，自己咧就買咗好多嘢匿埋食啊，唔俾我哋食啊咁樣，咁啊投訴，咁咧就跟住咧就搞到咧佢哋要趕翻嚟，本來老人家走咗俾佢當家噶嘛，你記唔記得啊？係啊，因為咧嗱，黃庭欽又飛咗，加埋佢老婆又飛埋，咁啊當家嘅女人就最大就係阿龔如心啦嘛，咁咧結果呢封信咧搞到咧黃庭欽個太太咧要即刻由台灣飛翻香港嘅。係啦，咁嗰陣時就已經係唔係幾好噶啦嗰啲關係，咁樣就但係黃德輝咧就好錫佢嗰啲細佬妹，亦都好錫佢個爸爸媽媽。咁你仲有啲可以睇到嘅就係話，你個個都話佢好孤寒，但係咧佢同佢爸爸去旅行咧，佢買商務客位俾佢爸爸嘅。咁同埋佢俾好多錢俾佢哋做禮物嘅，1萬蚊美金啊，10萬蚊啊咁樣俾嘅，即係佢對屋企人係唔孤寒嘅。而且後邊都睇到咧，阿龔如心佢有啲兄弟咧要從呢個大陸嗰度移民嚟香港啦，咁為咗要證明有資產咧，佢亦都將華懋嘅股份係有俾過龔如心嘅兄弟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對屋企人啊對人咧就係唔差嘅。其實根據葉理光嘅證據咧，阿小甜甜因為初期華懋發展即係60年、70年嗰啲咧，其實佢個角色係非常之少嘅。佢最多都係咧打下字，打下啲叫做信用狀啊咁樣樣。佢嗰陣時去過一間叫做呢個遲啲咧，呢一個1958年嘅時候咧，小甜甜去嗰個 Mary Law 學校嗰度咧，打字學校嗰度學過打字嘅。咁呢一個打字嘅證書，遲啲你會見到個陳振聰係攞嚟用嘅嚇。咁但係咧佢行行企多嘅喺個公司嗰度，因為點解咧？你知唔知道你惡咧係咪？你黃庭欽咪日日翻工，佢到90幾歲都仲翻去睇報紙嘅，仲要有個即係會喺公司出現嘅。咁再加埋阿黃德輝，亦都係大男人主義嘅。根本所有嘅決定都係黃德輝嘅決定嘅，就唔到小甜甜嘅。基本上喺公司嗰度可有可無嘅，冇咩實際工作嘅。咁呢個咧亦都後來咧就喺個法庭上面爭拗啦，因為佢要講到自己喺個公司度舉足輕重，所以咧黃德輝係一定會將間公司送俾佢噶嘛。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否決晒，因為葉理光講啊。葉理光講話曾經有一個，其實係龔如心講先嘅，佢咧想講到自己其實好叻啊，好大貢獻啊，就講有個樓盤嘅售樓書係佢設計嘅，因為佢曾經係讀過美國讀過設計翻嚟做呢樣嘢。咁啊葉理光就咧抄翻啲記錄出嚟咧，就講得出係邊間印刷公司啊，又講得出成個樓盤嘅細節講晒出嚟，但係咧龔如心講唔到啦，當然喺個證據度啊。咁即係其實所有葉理光做嘅嗰啲設計，佢係攬咗上身話自己做啦。咁龔如心就冇喺法庭度俾證供嘅。咁但係佢有提出一啲即係嘅證據，但係咧就根本係講唔到個重點咯。咁根本就唔可能係即係佢去設計啦咁樣。咁呢啲就後來咧就證明到其實佢喺間公司入邊咧，佢係到1990年到黃德輝失咗蹤之後，
綁架咗之後，佢先至開始管嘅。咁而嗰陣時咧，當然有如心廣場啊，有淺水灣道唔知159號啊，有好多新嘅樓盤出嚟。咁嗰陣時當然係佢有佢嘅貢獻啦。但係黃德輝在生嘅時候咧，就唔係即係咁點講，唔係咁揸權啊。係啦，呢啲任法官都係聽在耳裏啦，係咪？佢自己就自己判斷，當然後尾就唔信龔如心啦。咁好啦，咁但係對龔如心點樣咧？對龔如心都好好嘅啦。龔如心咧其實掌管好多錢嘅。你睇下佢嗰2次綁架，一下就可以攞到1000萬美金第一次，一下就可以攞到2億6千幾萬。龔如心係揸住好多錢嘅已經。咁黃德輝唔係話俾晒所有嘅嘢俾佢老豆，同埋俾咗佢嗰啲家人，而唔去照顧龔如心嘅。佢係好多錢，佢亦都可以動用到好多資產。佢亦都喺呢個華懋入邊咧，通過一間 BVI 公司咧有佢嘅股份嘅。咁但係絕對唔會俾晒所有嘢俾佢，原因就係冇細佬哥嘛。呢啲都係大男人嗰啲舊家庭，即係唔會俾晒你攞走，同埋一路都相信你都唔知會唔會再嫁人嘅。咁啊，到後邊亦都見到佢有呢個陳振聰啦，法庭都認為佢係同陳振聰係有一定嘅親密關係啦。咁所以佢有理由就唔信佢噶嘛，用乜嘢你攞晒啲錢走去俾人？佢嫁咗，咁啊啲資產，我成個皇宮係俾咗另一個男士咯，係咪？係啦，咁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外人所唔知啦，一路都以為佢哋兩個好恩愛啦，因為小甜甜係一生一世都喺度揾緊阿黃德輝嘅下落噶嘛，係嘛？咁所以就有好多嘢原來係有背後嘅故事嘅咁樣。個信封咧就係其實喺嗰個記唔記得啊？黃德輝是否死亡嗰單官司咧，其實龔如心就係曾經即係存檔咗喺法庭嘅，就係98年1月已經存檔㗎啦喎。即係佢98年1月就攞咗個大信封，一個牛皮信封就俾法庭啦，就叫唔准開嘅。但係咧佢就要求咧，我俾存檔都好，但係又千祈唔可以開呢個信封。咁咧佢一路都反對開嘅，直到咧好近來去到99年9月6號，佢咧先至咧係撤銷呢個反對，就俾法庭開呢個信封啦。咁嗰個都係第一單案件啦，即係究竟黃德輝是否死亡嗰個嘅案件入邊咧，喺嗰度打開嘅。咁打開咗入邊之後點樣㗎？發現咗咧裏邊大嘅信封裏邊有4個細嘅信封，分別有4張嘅文件嘅，咁就叫做法庭嘅叫做 A、B、C、D 4張文件啦。咁我哋都會俾你睇下嗰4張文件啊，即係我哋就跟住你就睇住嗰個圖片，咁我哋就描述俾你睇 A、B、C、D 嗰幾張圖片係啲咩啦。咁啊，首先係講下個 A 啦。好 A 咧就見到有首先講咗嗰句嘢係寫乜先啦，佢就話1990年3月12日，我黃德輝喺山頂白鹿徑15號咧鄭重立此遺囑，我去世後我所有我嘅財產應遺贈給我的妻子龔如心，就咧有黃德輝嘅簽名啦，亦都有2個見證人嘅簽名嘅。一個咧就係謝炳炎呢個好重要嘅人，另一個咧就唔知係邊個嚟嘅，就咁寫住 K.S. Lee 咁嘅啫。咁好啦，咁呢一張紙上邊究竟係邊一個人寫嘅？呢個筆跡就唔係阿黃德輝嘅筆跡嚟㗎啦嚇，即係究竟邊個寫嘅咧？就阿黃德嫻咧，即係阿黃德輝個妹咧，就話咧呢一啲筆跡似係阿小甜甜嘅筆跡嘅，佢有法庭度有咁樣指出嘅。咁好啦，咁啊 B 又點啊 ？B 咧就係又咁寫咯，又寫啲內容，就話咧我黃德輝去世之後，所有我嘅財產應該留俾我嘅妻子龔如心管理，任何人咧不得反對。我愛我嘅妻子，佢係我世上最親愛嘅人。我死後咧，所有我嘅財產、房地產同埋我嘅身體都應該屬於我親愛嘅妻子。雖然我嘅父親同母親令我失望，我仍然堅持咧，我嘅妻子一定要照顧佢哋。仲有嗰個冇辦法自立嘅生病嘅妹妹，好似好 mean 喎，好刻薄下喎呢啲字眼嚇。咁亦都有鄭炳炎嘅簽名嘅嚇。咁呢張啊冇黃德輝嘅簽名啦，得阿鄭炳炎嘅簽名啊，有冇啊？有黃德輝簽名，有謝炳炎簽名嘅。咁但係嗰個第3個認唔到名嗰個 K.S. 有冇啊？咁就冇 K.S. Lee 嘅，淨係得謝炳炎同埋阿黃德輝嘅簽名嘅。咁但係你睇到呢張上面都好得意嘅喎，你睇到如果你見到佢字嘅上邊咧，會有一啲印嘅喎。好似見到寫住呢個 One Love One Life 嚇，即係呢個一生只愛一人啊 ，One Life One Love 啊！你見到佢呢個 One Life One Love 呢啲咁樣嘅字咧，就好似印咗喺呢個上邊嘅，你有冇望到啊？係啊。呢個法庭都有留意到嘅，即係有啲嘢過咗底啊咁樣。咁好啦，咁啊講埋個 C 啦。好 C 咧就裏邊有咩簽名先啦？就又係有阿謝炳炎，又有黃德輝嘅簽名嘅。咁啊咁寫嘅就話咧，我去世之後，所有我嘅財產咧應該留俾我嘅妻子，任何人都唔可以反對。我嘅妻子應該管理所有嘅財產，
但係咧絕對唔能夠交俾任何金錢利益或者財產俾我皇家嘅任何人，佢哋全部都令人失望。但係我妻子咧亦都唔應該將財產分俾你哋龔家嘅任何人，因為你哋龔家每個人都令人討厭，又好 mean 啊！又係啦，咁啊呢個嗱，你見到咧，淨係得第一章咧，即係第一個文件 A 咧，嗰度係寫住遺囑嗰個標題㗎。咁後邊呢個第 B 嗰個冇遺囑嘅標題，第三個亦都冇寫到遺囑嘅標題。咁啊講埋最後一 D 啦。最後 D 咧就又係有謝炳炎同埋黃德輝簽名。咁咧呢個咧就好簡單啦，就係寫住 One Life One Love 嘅啫。咁法庭咧後來經過筆跡專家佢鑑證咧，就知道 B 同 C 咧就係同一個人嘅手筆。咁究竟係邊個人寫咧？就至今都冇人知嘅，冇人出嚟承認話究竟係邊個寫咗 B 同 C 咁樣嘅。咁你見到個簽名就有呢個謝炳炎啦。咁啊好啦，咁其實咧中間最大嘅問題咧，你見到咧呢幾張紙，尤其是呢個 B 同 C 咧入邊最大嘅論據咧，就係話黃德輝係好憎佢自己屋企人，亦都係好憎龔家嘅人嘅。咁但係你睇晒所有嘅證據咧，黃德輝並唔憎佢屋企人，而且當其時成日都話佢冇書讀，係因為個爸爸家道中落。咁到最撈尾嘅時候，知道原來爸爸係保護個仔，佢個仔同埋爸爸嘅關係係好好嘅。咁所以作呢啲嘢出嚟嘅人，即係或者咁樣講嘅人係咪合理呢？咁啊任官反正就唔信啦。咁但係當然我哋而家睇嘅所有嘢，去到終審嘅時候就全部推翻啦。咁我哋不如喺呢度講下呢個即係謝炳炎啦，即係呢4張就係最後咧就成為佢嗰個1990年嘅遺囑。咁我諗最重要咧都係呢個有2個見證人簽名嗰張啦。後邊嗰啲話中意邊個討厭邊個 ，One Life One Love 呢啲都唔係好足以係即係攞嚟分配佢遺產啦。咁我哋睇緊呢個遺囑啦，就係呢個謝炳炎同埋呢個 K.S. Lee 啦，係咪？咁好啦，謝炳炎咧就係佢哋屋企嘅一個工人嚟嘅，以前係做清潔嘅，即係佢公司度做清潔嘅。咁啊得到個小甜甜提拔咧，就變咗佢個廚師。咁但係呢個人咧就煮啲嘢好難食嘅。黃德輝話佢煮啲嘢好難食嘅，向龔如心投訴過嘅嚇。咁咧就，但係呢個人好感激阿龔如心嘅，因為佢從一個清潔工被提拔到好似屋企嘅管家咁樣，少少管家啦，佢又做屋企嘢，又煮嘢食，又要幫我哋去即係做下信差嘅公司嗰度，有幾份嘢做嘅。咁咧就呢個謝炳炎咧，佢喺呢個遺囑案之後咧，咁啊你知道後來到審到咁上下之後咧，阿任官就話呢個係偽造噶嘛個遺囑，記唔記得？係啊。佢同法庭申請去報案啊嘛，記唔記得？就俾家公去報案啊。就話即係佢俾一個准許加工，因為呢個發展到呢個階段啦，你就可以去報案啦。點解要同法庭攞准許去報案呢？點解要攞准許呢？因為其實呢家係一個民事嘅法庭嚟㗎嘛。咁裏邊咁多資料咧，你要披露俾警方聽咧，其實你都要得到民事當時個法庭嘅法官准許先得㗎，係咪？咁所以就要一個法庭嘅准許啦。尤其是你要攞對方啲文件用啊嘛，而家係攞對方文件用。咁呢個謝炳炎啊，仲有啲咩嘢可以講下？謝炳炎佢。嗱，好多證人走出嚟都話謝炳炎好多口嘅，好中意講人啲是非嘅。黃德閒都有做證㗎，話佢唔中意山頂行圈嘅時候咧，佢係咁講阿黃德輝啊，或者阿董如心啊嗰啲咁嘅是非俾佢聽嘅。咁咧亦都話佢中意擦鞋嘅。咁啊一個要注意喎，就係咧謝炳炎嗰個太太啊，其實咧係持有晒所有華懋嗰個清潔工作嘅外判嘅生意嘅。咁嗰度係其實應該揾好多錢啊嘛。咁好啦，呢個謝炳炎嘅性格咧，因為佢咁多口啦，咁而咧所有嘅資料都顯示咧，阿黃德輝本人咧係一個好謹慎嘅人嚟嘅，同埋咧佢係好即係唔中意人哋知道佢啲秘密嘅，佢做所有嘢都係俾好少人知嘅，即係譬如佢開咗保險箱，佢信阿葉理光就葉理光知，佢唔會將自己嗰啲秘密向人透露，諗乜都唔會俾你知嘅。咁點解佢揾呢個咁多口嘅謝炳炎幫佢做證人咧？即係幫佢做呢個遺囑嘅證人咧？咁呢個咧就係當時任官所唔相信嘅，咁但係當然去到終審嘅時候推翻晒啦，又嚇。咁好啦，咁咧就呢個謝炳炎有一件事發生咗啊，就係唔係話佢報警嘅嗰陣時，任官話呢啲係假噶嘛。係啊。咁佢報警之後咧，謝炳炎係第一個失蹤嘅。係啊，即刻離開香港，去咗廣州，再輾轉去埋泰國添。咁啊一路都留喺泰國嘅喎。咁後來佢就生重病啦，生 cancer 啦，就病到咩咁樣啦？病到咧到幾個月嘅咋，其實佢去咗就話重病啦。咁最後咧就再翻去深圳定廣州度醫嘅，醫唔掂，咁卒之冇辦法啦。臨到佢昏迷啦嘅時候咧，就再送翻嚟香港嘅。係啊，一翻嚟香港2日後就過身啦。係啦，咁所以呢個人咧就完全就
消失嘅。咁另外有一個人咧，都喺呢個報咗警之後咧，就離開咗香港嘅。呢個咧就係陳振聰。陳振聰咧亦都喺呢個報警事情發生咗之後咧，又咁啱嘅喎，去咗外國嘅喎，即係等到咧呢個小甜點嘅案件翻咗案之後冇事之後咧，先翻嚟嘅。咁就都係一個即係有兩個人就喺呢段時間報咗警之後就離開咗香港嘅。咁究竟呢個 B 同 C 呢兩張嘅遺囑係邊個寫嘅咧？即係到而家都唔知嘅，即係呢個 B 同 C 係邊個寫？咁就阿黃德輝個妹咧就話 A 咧呢一個字咧，呢啲字咧佢認得咧就係龔如心嘅字跡嚟嘅。咁但係當然佢冇去做字跡鑑證，證明唔到啦。因為佢又講阿黃德嫻咧，即係佢講其實佢哋細個又一齊成日練書法啊、寫字啊，大家都睇咗大家寫字嘅樣係點噶嘛。嗰陣時佢仲要講個證據㗎，就係話龔如心咧成日都學阿黃德輝嘅簽名嘅喺度寫書法嗰度。咁已經鋪定路咧。即係或者係講事實啦，就係話咧，龔如心咧呢個遺囑咧好可疑嘅嚇。咁呢個叫做 KS Lee 嘅人咧，就嗰陣時就話揾唔到嘅，好似話佢哋公司有個職員定點樣啊？個 KS Lee 你講下聽下。至於個 KS Lee 咧，就係公司嘅高層嚟嘅，咁未開始呢單嘢之前，佢已經過身㗎啦。好啦，咁有呢幾張嘢喺度啦。咁而家咧我哋見到咧就話加工過1968年嗰個遺囑咧，就係正正規規，就係喺律師樓嗰度做嘅，冇人去爭議呢張遺囑係假嘅，係完全係真咁嘅。張冠天啊，當時見證呢張遺囑嘅嗰個律師咧，市民啦，個老闆啦，張冠天又老闆。張冠天仲係生存嗰時仲係健在㗎。係啊，佢係即係越洋作工定係點樣啊？我唔記得咗啦。係總之佢作工喺加拿大係嘛？咁總之佢證實咁呢個遺囑通常喺律師樓度立嘅，有2個律師見證，你都好難推翻㗎啦咁樣。咁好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真係兩睇喎咁樣。咁於是咧就整咗好多筆跡專家嚟。咁代表阿龔如心嗰邊咧就係3個大陸嘅筆跡專家。咁而代表阿老爺嗰邊咧就全部都係啲國際權威嚟嘅。咁最後其實我覺得佢哋有一樣嘢咧，即係可能係做多咗嘅，就係阿謝炳炎個簽名。因為咧阿老爺嗰邊咧就話所有嘅簽名都係假嘅，黃德輝嘅簽名係假嘅，謝炳炎個簽名係假嘅。呢個 KS 個簽名佢哋都即係佢哋話因為太過簡單啦簽得，所以咧就好難裁定真定假。咁但係 whatever 啦，即係都唔使去講呢一個啦。佢哋就去鑑證阿謝炳炎個簽名。咁最後咧就鑑證咗出嚟咧，謝炳炎個簽名咧就啲國際專家就話係假嘅。咁但係謝炳炎本身咧就有去幫阿小甜甜咧去做咗啲誓章，就誓神劈願咧就話佢睇住阿黃德輝簽嘅。咁但係其實講真，使咁多周章去證明呢個謝炳炎個簽名係咪佢咧？我覺得其實就有啲不必要咯，你覺唔覺得啊？其實，但係如果佢裏邊任何簽名佢都想話係假㗎啦，如果打官司。係，但係你做咁多個，即係你做咁多，第一你要使好多錢啦，你要嘥好多時間去即係去審啦。同埋阿謝炳炎嗰個簽名，佢自己都行咗出嚟認係佢㗎啦。你係都話唔係佢嘅，咁呢個就係因為咧呢啲咁嘅怪事咧，遲啲你如果聽到去叫做陳振聰嘅嗰個 case 咧，又係咁嘅喎。因為陳振聰咧嗰張呢個真係好因果啊！陳振聰攞出嚟嗰張遺囑。話小甜甜俾晒啲錢佢嗰個咧，佢嗰張遺囑係有2個律師見證嘅。係啊。而其中有一個律師咧行出嚟咧就話嗰個簽名應該係我簽嘅。係啊。咁但係人哋都要去證明嗰個簽名係假嘅。即係呢啲好成單嘢係倒翻轉嘅，即係好多因果嘅嘢喺入邊嘅。咁好啦，咁啊講翻謝炳炎啦。最後咧嗰啲外國筆跡專家咧就話謝炳炎個簽名都係假嘅。咁黃德輝個簽名都係假嘅。咁但係小甜甜嗰3個專家咧就講完全相反嘅嘢啦，嗰3個大陸專家啦。咁小甜甜嗰啲專家梗係話嗰啲簽名係真㗎啦。咁你見到咧喺嗰個判詞裏邊咧好大嘅篇幅，幾百頁嘅篇幅咧，都係講緊啲筆跡專家嘅證據嘅，同埋咧係研究咗咧嗰啲簽名嘅邊度用力啲啊，邊度嗰個位啊歪咗啊，同佢嘅習慣同唔同啊，咁又比較翻佢咧唔同年代嘅簽名嘅一啲樣本咧去做呢個報告嘅，仲有做埋墨水報告啊！你記唔記得啊？係啊，有個墨水報告咧，就係話墨水嘅乾固程度啊，即係話咧因為小甜甜係講呢個1990年簽噶嘛，咁佢攞到上法庭嘅時候都已經係9998啦，即係8年之後啦。咁佢就話呢個係90年簽，咁有幾年歷史啦。咁但係咧啲叫做墨汁嘅專家咧就行出嚟話呢啲係好近期嘅，呢張係新做嘅，即係絕對唔係咁多年之前嘅。咁佢哋有個辦法咧，去睇下嗰個墨汁咧喺嗰個
紙張上面嗰個乾固嘅程度啊，就會知道係幾時整嘅。咁呢個咧就當然都係對小甜甜非常之不利㗎啦。咁但係呢個去到終審庭又係一下推翻晒啦。呢啲嘢都唔使講啦，都唔係好準確㗎啦。咁樣就掃開咗啦咁樣。好，綜合下啲疑點啦。其實法官講嘅就首先佢覺得黃德輝咧其實冇理由突然間會改遺囑嘅，俾晒老婆嘅，因為你見佢生平咧，其實佢係都好錫老豆啦，佢唔會令到老豆一蚊都冇㗎嘛，係咪？咁咧亦都咧，仲有一個疑點就係咧，冇理由佢一個咁成功嘅生意人，之前嗰兩份遺囑都係好正確揾律師樓好正規咁樣做出嚟嘅，冇理由無端端咧呢一份咧就係自立遺囑咧，仲要咧係寫到咧好唔合理裏面啲內容，亦都啲紙啊，其實咧都講咧有兩張係非常薄嘅紙啊，係嘛？即係咧係咧啲紙質都有問題嘅嚇，亦都咧嗰個90年嘅遺囑咧，法官睇到咧係冇一個叫撤銷條款啊，因為你知道我哋寫遺囑咧，第一句咧就係 I revoke 之前所有嘅遺囑，即係我撤銷晒之前所有嘅遺囑嘅。咁咧佢亦都呢度咧係冇呢一個撤銷條款。點解個撤銷條款咁緊要咧？因為喺1960年嘅時候，黃德輝立咗第一張遺囑，喺68年立第二張遺囑嘅時候，嗰張遺囑嘅頭一句就係撤銷翻咗之前嗰張60年嘅遺囑啊嘛，所以黃德輝係冇可能唔知噶嘛。亦都咧當然啦，頭先大家睇到嗰個遺囑嘅內容咧。猛咁啊批評自己屋企人，又批評龔家嘅人，咁咧從佢嗰個生平嚟睇咧，法官認為咧佢呢啲批評咧係完全唔合情理嘅，同佢一貫嘅行為同情感係唔符合嘅。當然啦，佢亦都提到咧，龔如心其實喺1990年呢個遺囑攞出嚟嘅時候咧，佢幾咁唔情願，佢都有提嘅喎，任官。係到最後咧，即係迫於無奈咁滯咧，佢先咁樣攞出嚟嘅，即係佢行為都係好可疑嘅。亦都咧，佢係批評咧謝炳炎就係已經過身嘅一個寫咗誓章嘅叫做證人啦嚇，叫證人啦，但係佢冇上庭，因為佢死咗啦。咁咧佢話咧，佢嗰啲誓章裏邊咧係有講簽署文件，但係咧係冇辦法提供到一啲支持嘅細節嘅，即係比較簡單嘅話佢啊。好啦，咁啊當然啦，就呢個案件咧，去到呢個位咧，咁啊任官咧就喺個初審嘅時候啦，即係見晒咁多應該見嘅證人啊，做咗一個判決之後咧，就認為咧，第一就遺囑係假嘅，咁即係嗰1990年嗰張咩 One Life One Love 嗰扎嘢咧，就全部係不可靠嘅，咁啊亦都係准許佢哋嘅報警，咁當然亦都係認為咧，個1968年所有錢俾晒皇家嘅嗰張遺囑咧就係合法嘅。咁之後咧就小甜甜咧就上訴啦，咁中間亦都發生好多枝節啦，因為嗰陣時警察已經拉咗佢啦嘛，嗰陣時已經5000萬保釋啦嘛，記唔記得啊？係啊。咁所以咧佢就同法庭咧就話想將嗰個民事訴訟咧暫停嘅，但係法庭係唔批嘅，咁就繼續進行嘅。咁到去上訴庭嘅時候咧，上訴庭係贊成即係認同任官嘅判決，3個法官，2個係講任官支持任官嘅判決嘅，一個咧就唔支持嘅。咁亦都係重複咁樣講晒所有嘅即係嘅嘢出嚟啦，即係每樣嘢去審查啦。咁亦都係一個好厚嘅判詞啦。咁好啦，咁啊最後咧就去到終審啦。咁呢單案終審就係2004年開始，咁啊2005年審結咧判案亦都係2005年嘅。咁今次咧情況大逆轉啦，咁法官咧就推翻晒之前原審庭同上訴庭嘅決定，就判龔如心贏晒嘅，就係幾多個法官啊？嗰陣時終審有5個法官嘅。好啦，咁啊就其實任官啊同埋之前啲法官都被批評啦，即係話佢哋判得唔啱啦。咁我哋一樣講啦。咁第一咧就話我哋就講就之前任官就話咧，就覺得謝炳炎咧就咁多口又唔守得秘密。咁以黃德輝個人咁謹慎嘅性格，就唔會俾呢個人咧去做佢遺囑嘅見證人嘅。咁但係咧就終審庭嘅法官就話唔係，點會咧？因為佢喺佢間屋嗰度登堂入室做佢屋企嘅工人啊嘛，做佢忠心嘅僕人，既然可以擺低喺身邊，咁咪一定係信佢噶啦。點會唔信佢咧？咁就掃埋咗一邊啦。咁亦都咧有講啦，就你見到龔如心嗰邊啲專家咧，就係幾個呢啲中國內地嘅專家啦。咁但係咧其他老爺嗰邊咧就係啲國際權威啦。咁咧就終審庭咧係擺咗更加多嘅器重咧，就去中國嘅專家嗰度。咁中國專家嘅背景係點樣啊？
佢係幫公安咧喺內地查案做專家嘅，咁佢就喺嗰個終審庭嘅判詞咧都有讚賞，其實佢都好有經驗啊，做咗好多大嘢㗎啦，咁所以都係可靠嘅啊。係咯，咁如果陳振聰後來揾呢幾個專家咪好咯？陳振聰後來又去揾咗啲國際專家，又係咪？如果佢揾翻呢幾個專家，可能真係又會好好多喎，情況又可能唔同喎。咁但係佢就唔係啦，佢又揾啲國際嘅，咁所以呢幾個中國專家咧喺終審庭眼中咧係覺得更加可信、更加權威嘅。咁講到呢個時候咧，亦都有批評任官嘅，佢就話任官咧就扮專家係嘛？點解會咁話佢咧？佢有一個位，譬如話佢喺個顯微鏡放大咗之後，喺上庭作證咧，內地專家即係龔如心嗰邊咧，有一啲位佢睇唔到，咁咧就個官就話：喂，我睇到你都睇唔到，咁就猛咁批評嗰個專家嘅。咁終審庭咧就話咧：喂，咁其實咧睇到睇唔到呢啲嘢咧，係可以係一啲光學啊個樣，可以再慢慢解釋嘅啫，你唔需要咁樣批評個專家啊。咁佢淨喺個 heading 嗰度話咧，法官唔好扮專家嘅，即係 a judge 咪應該係個 expert，即係總之係呢樣嘢就批評佢啦咁樣。咁啊，亦都咧就有講任官咧就唔應該因為小甜甜咧唔肯上庭作供咧，而咧就對佢有唔好嘅睇法。佢就話咧，因為咧法官咧係完全冇辦法控制嗰個審訊程序，令到咧所有嘅嗰啲緋聞咧就滿天飛啦。去到二戰之前嗰啲婚外情啊，又或者有啲咩關係婚姻嘅關係咧，全部爆晒出嚟啦。咁人哋梗係唔想嚟俾你去盤問啦，亦都講喺呢個盤問嘅過程入邊咧，尖酸刻薄啊，壓迫力大啊咁樣。咁總之咧就所有之前我哋睇嘅嘢咧，就全部反翻轉晒啦。咁咧就終審庭咧就裁定呢一個1990年嘅遺囑先至係真嘅，即係真嘅係有合理合法嘅。咁於是咧就加工咧就輸晒啦，俾埋訟費啦咁樣。咁啊，去到2004年咧，案件仲未審結嘅時候咧，小甜甜咧就發生一啲狀況，咁佢咧就被診斷咧就患咗子宮癌嘅，而且咧發現嘅時候咧係比較晚期啦。咁估計咧只係得10%嘅生還機會嘅啫，喺5年入邊。咁而好迅速地咧，都未夠1年，佢嗰個癌症咧已經係擴散全身啦。咁當其時咧又去美國醫啦，又去呢個新加坡醫啦。咁後來到最撈尾，佢連飛去新加坡嘅氣力都冇啦。咁就喺香港嗰度醫。咁到最撈尾咧，佢係好似係去到養和係咪？去到2000幾年走嘅，好似係2007年啊，係嘛？4月啊，係咪都係？2007年4月3號去世。又係4月，佢真係4月不離㗎。係喺2007年4月3號咧，就係去世嘅龔如心。其實龔如心每一個4月都好似麻麻地嘅啫。係喎。黃德輝4月10號俾人綁架，又有一個4月12號俾人綁架，佢就4月3號唔喺度咁樣。咁好啦，咁喺呢個中間咧，咁就有一個人物咧就跳咗出嚟啦，就大家都知啦，呢個咧就係陳振聰啦。咁喺小甜甜死咗嘅幾日之後咧，咁開始咧你就會睇到咧就有呢個傳媒鋪天蓋地咧就出新聞啦。咁有一個咧從來都冇人認識嘅人就好高調咁走出嚟，就認咧係小甜甜成份遺囑嘅唯一承繼人。咁仲有佢個律師一齊陪佢出鏡嘅。咁嗰陣時咧，全香港嘅人咧就覺得好震撼啦。點解會有個咁嘅人咧出嚟講啲咁嘅嘢咧？咁當然亦都開啟咗咧後來嗰個陳振聰同埋華懋嗰個慈善基金一個即係爭產嘅事啦。咁我哋就要倒翻轉頭講一講呢個陳振聰啦。阿師傅講到呢家咧，我見咧你個咖啡都飲到差唔多啦。咁咧係時候咧休息下，因為咧其實主要係我把聲開始沙啦。咁我俾你飲啲少蜜糖，之後我哋講埋陳振聰。咁我哋可能就要多一集講，因為實在真係好長咯。咁唔緊要啦，我哋留一個完整嘅記錄。咁我哋等一下先再講埋呢個陳振聰。好，如果大家中意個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同埋留意下一集陳振聰。